好，多謝主席。即係我哋都開心睇到即係施政報告或者頭先副局長即係解釋翻即係我哋點樣融入國家嘅大局啊，喺大灣區起步啦。咁亦都好多嗰啲架構啊，好多系統咧，去點樣推動一件事咁樣。咁但係我想提一個觀點咧，就係我哋融入大灣區或者係融入國家大局咧，一定保守住我哋即係。我哋有我哋嘅香港特色同埋我哋優勢去加入去咧，先創造到力量嘅。咁如果唔係咧，我哋跟住人跑嘅啫。咁喺一國兩制嘅制度之下，香港呢個係我哋嘅特色啦。譬如我想象到，可能我哋係比較自由開放啲啦。市場嘅資訊係比較發達啦，同國際之間嘅接軌係比較好啲嘅。咁我想問就係政府去融入大灣區或者融入國家嘅發展大局咧，我哋個定位同埋個策略點樣突顯到我哋香港頭先講一國兩制之下嘅優勢，變咗我哋喺呢個融合過程裏邊咧發揮更大作用，甚至我哋可以領導某啲環節咧，帶動成個即係國家嘅發展啦。咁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咧，係即係文件所講咧，背靠祖國，聯通國際，咁先至係一個完整嘅一個我哋所謂即係整體一個發展啦。咁大家知道咧，而家中美關係比較緊張啊。咁西方國家有時都好針對地我哋香港啦。咁喺呢個限制之下咧，即係政府點樣突破咧？嗱，我哋要聯通國際，而家嗰個國際環境對我嚟講好似有啲局限啦。咁有冇好似頭先局長講話喺機制上啊、策略上啊、部署上咧？我哋都繼續咧係向聯通國際方面咧係打好我哋嘅基礎咧。多謝主席。好，唔該。咁都係兩個方面嘅問題嚟嘅。唔該啊，局長。多謝主席，多謝狄議員嘅提問。我哋即係香港有一個獨特嘅優勢，其實頭先大家都會知道。咁當然呢啲獨特優勢咧，我哋一定要維持嘅。咁唔單止係發揮我哋嘅專長，亦都係貢獻國家。國家亦都需要我哋呢一個咁獨特嘅優勢，背靠祖國聯通世界，我哋高度國際化、高度商業化、高度法治化啊！我哋係喺中國內地嚟講，我哋係唯一一個行呢一個普通法嘅地方等等，即係外國好多都好認識，即係好多方面我哋都係非常國際化嘅。咁呢樣嘢我哋當然係要維持呢個優勢啦。咁喺十四五規劃裏邊咧，我哋亦都有8大中心，有4個傳統，有4個創新嘅新嘅嚇。咁呢方面就係由我哋一路做落嚟嘅，或者國家為我哋定咗位，以呢方面你嘅方面發展，包括好多嘢都係關於國際化嘅。無論係法律服務方面爭議解決，我哋有航運嘅、航空樞紐嘅、知識產權貿易嘅、中外就話有中外啦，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等等，都係全部都係彰顯得到香港我哋呢個獨特優勢，亦都係可以讓香港咧，尤其是我哋嘅年青人嚇未來。我哋都近排都成日都同好多學生聯繫，或者係即係交流青年人。咁咧有啲咧已經好清楚自己有啲咩嘅工作未來要點做，點樣去發展呢個機遇。有啲咧係仲喺度諗緊嘅時候咧，其實呢8大中心都好好嘅一個指明燈嚟嘅。如果你諗得好清楚知道點做，大灣區乜嘢嘅機遇都有，8600萬人口，56000平方公里，所有嘅機遇再切入去內地等等。跟住仲有就係，如果未我諗得好清楚嘅話咧，呢8大中心已經擺咗喺度，國家會發展，香港做得強，未來有特別又有機遇，有政策支援嘅，咁嘅話咧，又可以俾佢一啲嘅啟發啊，會唔會有呢啲地方都係一個強項咧？而呢啲正正就係香港嘅一個獨特嘅優勢。落到去第2條，狄議員提到嘅，我自己覺得啫，呢個國際咧就國際呢2個字咧，其實就好闊嘅。我哋有100幾200個國家，我哋有同好多個國家咧。都有一個好緊密嘅一個商貿嘅聯繫，國家亦都係一樣。我哋嘅機遇係處處。喺疫情之後地緣政治咁有啲嘅困難咧，我哋係面對緊，大家都經歷緊一啲經濟嗰個嘅困難，全世界都係啊。其實咁我哋呢方面咧，只要大家有信心，俾心機去做，我哋嘅明天咧一定會更好嚇。多謝主席。